OK， 今日咧嚟教大家做一個叫做安忍水，就係、可以化解2013年五黃呢粒空星嘅災星嘅。咁咧五黃其實係啲乜嘢咧？就係、代表咗災病劫一切空禍嘅事物啦，有意外啊、損傷啊、危疾啊、口角啊、觀眾啊、紛爭啊咁嘅意義喺度嘅。咁咧製法咧其實係好簡單嘅啫，我哋要用一個水杯啦，咁就同埋一隻最好係經過開光嘅銅龜，同埋一啲鹽，咁就可以製作出嚟啦。首先咧就將鹽咧就加落呢杯水嗰度，呢個水杯度，咁咧約莫咧就係加到1半咁度啦。跟住將水嚟加落去，加到約莫8、9分滿咁就得㗎啦。咁此外咧，我哋亦都可以對住呢個安忍水咧，仲念呢個心經3遍，已經就完成啦。至於放置嘅方法咧，就可以放喺屋嘅中間，茶几上面啦，或者係房裏邊有煞氣嘅地方，窗台上面啦，都有呢個化煞同埋擋煞嘅作用嘅。